死囚室裏邊最多嘅人係信佛教，咁原因係點解咧？念經啊！咁死囚室裏邊嘅人犯咗咩案啊？全部都係殺人。佢哋內心嗰份不平安咧，我係好感受到，因為呢份不平安都纏繞咗我好耐。我最初接觸嘅其實係佛教嘅，念經覺得念完經會好瞓啲啦，希望。我甚至乎有段時間係讀佛學，都有唔同嘅牧師入嚟啦。當時我亦都會問佢哋攞聖經，咁啊覺得總言之，成間死囚室嘅房裏邊咧，乜嘢典籍都有咧，就安全啦。我好想有份安全嘅感覺。唔再係死囚，特赦為終身監禁之後咧，個人有啲變咗啊，開始好想去諗生命係啲乜嘢，因為一個終身監禁嘅人咧，就代表咩啊？冇將來咯。其實你乜都唔使諗，坐監咪得咯。你唔好同我講阿達改變自己啦，改咗之後將來咪好咯。將來唔好玩啦，我終身監禁啊 Sir。咁所以我好記得第一次有個阿 Sir 同我講嘅時候咧，佢就係話阿達，你有冇諗過讀書啊？阿 Sir 你冇搞錯諗我終身監禁你 check 下。佢就話終身監禁咪終身學習咯，好廢話咯。你同一個冇將來嘅人講將來啊，咁所以生命裏邊我會覺得一頭唔好。係咩令我突然間覺得我想揾生命咧？咁係一個黑社會大哥，佢有一日同我講咧，阿達啊，過嚟啊！咁講真，我有啲驚嘅，因為黑社會嚟嘅大佬大哥嚟噶嘛，埋到去仲推包餅俾我食，間房啲餅好矜貴嘅，我好驚，一定覺得有啲嘢。當我話唔使食嘅時候，佢就好瞪起隻眼望咗，食啊叫你，我咪食咯。阿達你係咪中五畢業嘅？你同我寫封信俾我女啊！我當時心諗寫信俾你個女，你自己寫咪得咯。跟住佢望咗，我唔識字啊，你幫我寫啊！但係嗰一刻我睇到嘅就係咩咧？呢一個好兇狠嘅黑社會大哥隻眼裏邊咧，佢冇咗嗰份江湖味，佢有嘅就係一個爸爸。佢好似揾到生命一啲嘢咁，佢覺得佢個女就係生命嘅一啲嘢。咁一個禮拜後運動期間就佢收到張嘢好惡啊！跟住呢個球場突然間係喝住我，阿達你同我過嚟咁樣。我真係想走啦，但係個球場鎖咗，冇得走。當我行到埋嘅時候，話咩事啊？佢班僆仔已經圍埋嚟啦。我心諗死得啦呢次。跟住佢就同我講：你係咪回咗封信啊？嗰日記唔記得幫我？我記得你話回俾你個女嘛，話係啊。你寫乜嘢啊？但係你同我同佢講，我咪寫嘢咯，照樣。跟住佢講：我個女今日回信啊，佢話我點做人老豆噶。你連寫封信俾個女都要揾人代筆，要請槍。同佢講我話我咪寫你講嘅嘢咯。跟住佢講，我女話我冇可能會寫到呢啲嘢噶。跟住我諗一諗，我話喂唔係喎大哥，喂你講嗰啲嘢句句粗口我落唔到啊，我落咗你都唔記得出噶，我咪同你改啲咯。跟住嗰一刻喺度諗係，我出唔到我女都唔中意啦。咁佢就講，佢話咁就算啦阿達，我忍唔住問一句，我話大哥其實你一生人裏邊咧最重要係乜嘢？佢話我個女咯。跟住我佢講，咁你係坐監？佢話。搵食啊嘛，咁我就喺度諗啦，咁你人生嚟好搵食定搵個女啊？佢就我搵食嚟養個女啊嘛。嗰刻我就好複雜，我諗究竟人生係啲乜嘢？我開始追尋我嘅人生係乜嘢？我點解犯法啊？我又係為錢咩？不斷去諗呢個問題，然後我發覺我睇咩好啦，哲學啦、歷史啦，其實好似都幫唔到我搵答案。於是我就諗信仰，我記得信仰裏面有啲嘢可以幫到我，咁我就開始接觸咯，咁就去追尋。咁啊，佛教俾到份圓融我今日都有啲舒服啦，但係又好似唔夠喎。直至有一日我接觸到一位天主教嘅神父，佢同我講咗一啲道理，而嗰啲道理唔係話阿達信耶穌得救，入天主教咧就係你美好嘅人生開始啦。佢唔係講呢啲，佢就係同我講咩啊？佢就係講阿達，你而家生活得好嗎？阿達家人好嗎？阿達瞓唔瞓到啊？佢俾我感覺係關懷、關心，然後我就問佢挑戰啊，應該係話我挑戰一啲信仰上嘅嘢。天主教我唔識喎，我眼中天主教我城寨大嘅喎，當年咪派奶粉咯，派麵粉咯，籠絡人嘅啫喎，天主教。佢講係嘅咩？喂，你攞個奶粉嘅原來？我話係啊，佢一路同我溝通，佢冇否認任何嘢，亦冇認同任何嘢，佢真係不斷地同我溝通。慢慢地我感受到呢個神父好得意，佢好似好明白人生嘅痛苦缺失係啲乜嘢，佢睇到我嘅乜嘢。嗰一刻咧，我就喺度諗呢個神父好堅啊，咁天主教本聖經一定好堅啊。於是我就同佢講話，我想要本天主教聖經咯，就係咁樣開始我接觸咗呢個信仰，亦都喺呢個信仰裏邊我一路咁去追尋我生命係啲咩嚟。
我諗我第一次最經歷到耶穌嗰個好實體嘅感覺咧，就見到一個好唔講道理，喐下就講暴力，好多人眼中都覺得好衰嘅人。佢冇朋友咁滯啊，佢成日都自己一個人喺度行圈咯。所以咁啊，有一日我哋就見到佢喺度行圈，咁我哋都冇人理佢嘅，你咪自己行咯。咁啊，佢翹住隻手行，突然間咧，我見到佢又行一行咧，佢停低咗。咁我哋好好奇啊，咪揾隻眼雕一雕佢，你咩事啊？咁啊，跟住見佢耷低頭望一望地下，然後踎低執咗地下嚿垃圾，然後擺翻喺手後邊。繼續行圈，跟住行到個垃圾桶去打個垃圾桶，抌個垃圾落去。你嗰一刻我話，其實有啲人可能覺得冇特別嘢，冇理佢，但我有啲驚訝。喺我眼中呢個壞人嚟噶嘛，喺出邊都唔係好人嚟噶。由大頭出去做一件好事，佢竟然將一嚿唔係佢抌落地嘅垃圾走去執咗，清理好個現場，變翻乾淨。嗰一刻我忍唔住，我走埋去揾佢。我同佢講，我話喂，乜你咁好嘅咩？喂，你會咁做嘅咩？你出邊都係咁噶？佢答我喺出邊抌垃圾做嘅啫。跟住我話咁，點解你先會咁做啊？咁冇人執咪我執咯。嗰一刻我終於唔間有幾多以前睇聖經講過咧，就係話人係天主創造。我哋有一樣嘢咩咧？我哋係肖似天主，但喺個成長裏邊，可能我哋不斷將呢份肖似嘅元素冚咗啊！我哋浮現咗好多好魔鬼、好難堪嘅嘢出嚟，去冚住咗呢份善啊！咁但係坐監咧唔需要啦，因為你冇嘢可以爭咧，浮現翻天主嗰個肖像嘅嘢出嚟。咁嗰一我諗我係第一次感覺到就係話，哇！你有啲光環啊！咁我諗我第一次感覺到話，耶穌會透過人去展現佢嘅美善。咁當然由啱開始咧，我都好努力，係咪可以做呢個有光環嘅人咧？原來當有呢個目標嘅時候，其實個心有少少歪裂，就揀嘢嚟做咯。咁但係後來發覺原來唔應該係咁咯。我信仰裏邊嘅天主，我嘅耶穌咧都好抽象化，我揾唔到、捉唔到，成日覺得。咁但係當我靜心落嚟嘅時候咧，我頭先講嘅覺醒就係嗰一下咯。我願唔願意靜心落嚟？當我靜心落嚟，我去睇翻身邊嘅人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發覺到。唔係喎，耶穌真係喺度喎，因為久唔久就會有個人話俾我聽，耶穌就係咁咯，因為佢做緊嘅嘢原來就係耶穌會咁做咯。嗰一刻我就開始不斷地去努力練習咯，自己練習點樣讓自己學到靜落嚟，學到自己去睇我身邊有好多耶穌，我不斷都被祝福緊，我唔再逃避呢份祝福啦，我只願意去見到更多嘅耶穌。將佢哋更實體化地話俾別人聽，咁我會發覺原來抱住呢個信念之後咧，慢慢地就發覺自己當年想要揾嗰個光環，就係因為我想展現耶穌有份美善咧，原來係唔使刻意做，只要你願意去睇翻別人成為耶穌嘅肖像嗰下，你就會慢慢地成為別人眼中嘅一個耶穌。